Hi，我哋入咗禁區啦，可唔可以解釋下發生咩事？點解得翻嚟嘅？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咧，我哋今日4月4號啦，清明節。係啦，清明節應該有3個人一齊飛去旅行，但係咧有個傻豬咧，佢就寫咗5號先飛喎。咁個傻豬依家咧就係翻咗屋企啦，嚟咗送我哋機，咁佢聽朝早咧8點幾咧就過嚟收翻嚟啦。Ta-da！好嘢 ，We're so back！你知唔知我幾耐冇去過一個新嘅國家？咩叫去新嘅？即係去一個從來未去過嘅國家咯。你知唔知幾耐啊？自從2022年嘅我諗3月或者4月咯。即係你2年啦。之後去嘅國家都係去過。係啊。我都係未嚟過呢度越南。好開心啊！我今個月大概有一半時間都唔會喺香港啊。但係我同啲人講話嚟越南，你個個都問點解你會啲咁嘅地方？嚇！但係越南其實對於香港人嚟講都係好經常去嘅地方嚟嘅喎。我覺得我未嚟過，所以我 comment 唔到。OK。我哋最後一日再 comment。好啊。少少嘅。呢啲？係咯。可能係，但係你見吉嘅，冇嘢嘅。咪起咗未嘢咯？真喎，全部都吉。大欖嘅酒店第一晚，我哋帶你一睇下呢個海景先。哇！點講啊？哇！好大個海景啊！多謝你嘅旁白。然後你今晚瞓邊啊？我分開瞓咯。其實好大喎張床。我想我哋4個人瞓都夠啦。好靚喎！我可唔可以帶埋呢個出街？Cultural appropriation 咯。呢度真係會唔會嚟多次啊？有一種要嚟走難嘅感覺。即係你犯法俾人拉，你就嚟越南咯。我哋要同啲電單車一齊食飯。瘋狂電單車。頭先咧，我哋咧喺酒店附近食咗一間好難食嘅餐廳。我哋真係好唔好意思地冇食晒啲嘢就走咗。應該淨係食咗少少就走咗。我哋而家真係嚟咗另一間餐廳食。希望但係個米真係好奇，係爛嗰啲米。碎米咯，即係嗰啲其實我知係咩嚟㗎，即係嗰啲好唔靚嗰啲米咯。即係真係以前打仗嗰啲人咧，要買啲好平嗰啲米啊，即係啲米頭米尾啊。係啊，係嗰種，係啊係啊。然後冇味啊。係啊。然後啲蝦係死。啲蝦係仲慘過波仔嗰啲急凍蝦。呢個可以啊。Thank you。真係幾細碗喎，可以喎。海鮮粥喎呢個。Thank you。可以試下試喎。呢個好隨便。我呢個好似好正。試下試下，值得一試。有啲魷魚啊，見到蝦，好味啊！個粥係 OK 嘅，高質嘅。跟住呢個串燒加呢個唔知咩啊？咩餅話佢叫？我唔知啊，我想試個餅，好想試個餅。港紙120蚊1個鐘嘅腳部按摩。我覺得蘇芬係最舒服嘅。因為我唔係按摩。啲細人最舒服嘅按摩。我今次係第3定第4次。啊，真係㗎？我未試過，全身我直情未試過。而家如果腳或者腳膊頭嘅話咧，就蘇翻啲錢都係最好。其他2次係喺台灣。我覺得整體都 OK 嘅，不過我覺得佢用嚟有少少唔 consistent。佢仲話你個膊頭好硬添，係我條頸都好硬，係有頸，仲有狗仔添啊！好激動，黐線！哇，真係好靜啊！你呢度避世啊，你真係可以。冇人識你喺度做。係啊。好啊，終於可以有鋪頭行。即係你要嚟行街咧，呢度真係一個地獄咯，係冇嘢可以睇嘅。有好大間嘅。終於有一間，仲唔俾我揾到你？我
高潮。快啲！唔得打冷震。呢條女高潮。我冇嘢㗎，我慣咗㗎啦。你可以喺度影菲林相。睇到咩啊？影菲林相。真係㗎？其實應該乜撚都睇唔到。好興奮喎！我覺得啲沙好遠啊！龍母娘娘，我哋唔落水㗎，我哋過嚟睇下嘅咋。好大浪啊！因為今日。佢都話 can tan bien 啊，咩啊？唔準游水㗎呢度。係啊。蚊包。Bánh bao, What's this？ bánh bao đây. Bánh bao nóng. 哦。食咗啲可愛，係咪可愛？戀愛。啊戀愛。蚊包。This is insane.呢個仁兄終於嚟到啦！今個你知唔知今日去海關抌嗰個印嘅時候，其實我第一次有少少一種好似嗰啲美國難民嘅感覺。我終於俾人批咗我嘅 visa 啦！你可以買金卡。我終於唔使，我終於唔使喺度偷渡啦！嗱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resort 啊！呢度係呢度邊個？係大冷。大冷係。即係越南呢啲地方有少少係鬼地方嘅感覺，我真係首先啦。好唔好意思啊？你咁樣擺上網嘅喎，俾人公審啊真係。呢個就係我哋嚟緊住嘅地方啦，影一影。依家呢個 villa。我哋嗰個，我哋唔住嘅地方。喺隔離，喺隔離。喺個就我哋住嘅地方嚟睇幾靚，呢個就係我哋嘅 villa 啦。聞到啲草嘅聲味咧？係啊，有人懟草嘅味啦。唔係嗰啲草，真係草。Glass。咁其實都好靚嘅，你見到有啲草啦，同埋其實都係屋。嗱，今日真係天氣好啊！琴日係比較灰嘅。真係㗎？嗯。係因為我嚟到啦嘛。係啊，太陽之子。其實我真係我想講，我真係未試過人生即係 touch wood 即刻入活，哇！好少可即刻入活真夢，即係可以炒上唔到飛機咯。你知唔知其實我琴日去發覺咗我 visa 嗰下，我其實我心裏面我其實真係沉咗一沉。你哋以為你哋望到我好似好認真咁應對，但係其實我就不停喺度聽住龍母媽媽嘅嗰句，係咪可以去可以唔去就唔去。係龍母媽媽同你講，琴日唔好去，今日可以嚟啦。係啦，你睇，因為琴日冇嘢做嘛，係啊，都係。即係其實我想講，其實 blessing 都唔夠頂咯，即係面對越南嘅 visa。因為有呢個 blessing，所以琴日你先唔需要嚟。咁啊係，如果唔係，琴日我啲頭髮應該俾啲火燒晒㗎。我相信，我想講呢度好似咧，你以為好靚，你望下我真啲，都未起好嘅。會冧㗎喎地震。你先近少少，我唔該，係咪嗰度係？嗰啲你行。咁呢個
就係我哋嘅農夫，咁佢就每朝咧喺度幫我哋農夫係咩情況？啲嘢俾我哋飲咯。咁我哋每朝都係你知建設，點解有人游水嘅？我唔游得水，你睇嗰隻嗰邊唔游得水啫，呢度啲浪唔同嗰㗎。度啲浪，你睇下，哇，捲走啲人啦，大佬，哇，啲人喺入邊游緊啊！唔係啊，勁超，啲人喺入邊。呢度係可以㗎，可以滑浪喺呢度，係啊。呢種浪係可以滑浪，但係琴日嗰啲係唔得。你可以影下前面，哇，有個着住比堅尼嘅人咩？你熱唔熱啊？點少啊？我哋聽朝可以喺度超啦，超之前。即係要10萬蚊係幾多錢啊？你減到最尾嗰3個0，然後除3。除3，好難計嗰啲數。好似大媽，好似嗰啲大陸嗰啲大媽去旅行，完全唔夾嘅嗰啲色係。你擺嗰啲大媽 pose 啊。係啊，呢啲係。其實覺得我揀錯咗，啲人食牛肉㗎，你食翻都 OK 嘅。你係炸肉嘅咩？嚇撚死啲男人。Let's go！我哋出發啦！你問多一次，你問多一次。你識聽我都話，你識嘅話，而家剎停個對。唔係佢唔好笑咧，做乜嘢啊？冇笑。係繼續講啦，想講咩啊？我啱啱講到邊度啊？啲人啲樣啊。啲樣啊！扁口扁鼻。種族歧視啊！咩啊？種族歧視啊！喂，啲樣係勁唔立體嘅咯，你明我講乜嘢啊？即係勁扁咯！我今日真係死硬，我真係。你死硬啊！你俾人 cancel 啊！你知唔知咧？原來咧旺角咧係可以有搭巴士去越南㗎。乜嘢啊？我唔係鳩噏，佢係真㗎。你講咩啊？你喺旺角係有巴士係可以搭去越南。成島？係啊。幾日啊？2日咯。你係要經過雲南之後再轉去。咁幾快喎，其實2日。㗎。嚇？直巴2日都幾快。直巴有亂㗎，即係。我呢啲直道啊，唔使轉。係啊，我呢個咩嚟㗎？我影下呢個幾靚喎，呢間級幾靚喎。係賭錢嘅。賭錢咯。哦。嚟啦，跳車。係啊。除衫啊嘛，50啊。我哋而家要嗌咗3杯咖啡同埋1個 tiramisu，咁我哋就睇下佢哋係點樣嘅。其實我想講佢哋啲皮膚幾好，你 zoom 睇下佢啲皮膚。冇啦。真係喎，佢啲人啲皮膚其實有光澤。你呢個女仔算唔算？係啊，thank you。有一種鄰街旅行嘅味。等你新鮮試出啦，真係話你聽，可能最後一餐。我唔撚知啊！呢個係糯米。糯米小 QQ，我撚知。佢質地咧，死啊！我其實人。你想食咁咩？有冇味㗎？個腸係勁，就係個腸係全脂腸。唔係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炸肉啊！我其實咧真係一個中意試奇怪嘢嘅人，我冇所謂，我獵奇程度好高。但係你哋係俾唔到 comment 喎，直情。因為你唔中意食咁咩咯？你試下就明。糯米嗰啲嚟㗎咯，應該係嘛？麻薯，但係唔係麻薯都唔 What is this？唔係麻薯，我哋好中意食。佢冇咁麻薯嘅麻薯咯，冇咁講啦。喂，嗱，呢度有啲鏡頭唔該，呢個。呢個好食啲，我唔中意佢呢個酸酸地，有啲似腸粉咯。佢係腸粉啊，應該就係。我哋嚟到 KK 園宿舍啦。你可唔可以擺一個大媽 pose 同佢你可唔可以加埋隔離嗰啲一齊影得唔得？你望下我啦，我落去
開網啦！哇，幾靚喎下邊 ，OK 喎，一條 stream 咁樣。我鋪有間 loud environment 咯。你咪就係嗰個撈，你咪就係嗰個撈嚟㗎。唔係啊，你要望。你望後邊啦，你望後邊就唔驚㗎。唔係啊，你要望。唔係你，因為啲情侶都好漫長嘅，你要望下。好恐怖啊！要45分鐘佢喎。擺你要嗱，你要跟住佢學識克服 enjoy。好恐怖啊！好啦，企身啦。嗱，我講啲 reassuring 啲嘅嘢先。纜車咧係世界上最安全嘅transport 嚟嘅，係真嘅呢個，你可以上網 search 下。我唔係驚纜車，我驚高啊。OK。咁你望個天咯。咁你其實你唔係驚，你係驚。唔係驚死。你唔係驚死喎，你係驚高咗。係啊，我驚高咋。上唇出晒汗。好撚熱啊！唔好啊！好恐怖啊！冇事，好快啊！咁你點算啊？你係驚高嘅話，你上去唔使望落嚟㗎咯。定係你係嗰啲即係有欄杆有剩你就唔驚啊？有我上欄高嘅纜車都上得幾高。上唇出晒汗。好撚高。咁我想問，如果你滑雪，你坐啲纜車，你咪好撚驚？唔會啦，你真係想佢死咩？我想問下，點解有兩邊嘅纜車嘅？咩意思啊？你唔見唔到嗰度仲有架另外一邊都係纜？唔知去邊咧嗬？我哋一陣再答咯。幾好啊，我覺得 OK 啊。你咧，你嚟咧，望下1、2，快啲啊！快啲啦！你快啲啦！你唔好驚啦！嗱，克服下我一齊1、2、3。嗰個好似強姦咁樣。如果你就聽緊我嗰個 monologue。嗱，你寧願就另一層喺個纜車跳啊，定你望後邊啊？唔要啦，兩個唔要啊！點解咁撚高？呢度咧。上仙境之後成仙我哋要。好撚驚啊！真係冇事啊！仲未到嘅，點解我哋點解仲未到嘅？三分。我點解斜嘅嗰個I am livid。你望下先，係咪斜㗎 Oh God, that's so funny。好撚驚啊！上仙境之後。This is so cool. This is nice. Crying. 我哋一行哇，好長喎呢點解咁撚耐㗎？唔好意思。哇，大霧道，你其實而家你望唔到嘢㗎，你望後邊。真係咩？係啊，大霧道。好正喎！呢度好靚喎，其實 OK 喎，呢個真係個班拿山啊！小孩不能玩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呢個侏羅紀公園嘅實驗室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佢係有 gel 夾㗎，即係而家啲女都係好興呢啲比較長嘅夾咯。咁我哋影下呢個都係小朋友嘅，呢隻都係布嚟嘅。有冇去過歷史博物館啊？係啊歷史博物館都有 part 係咁樣嘅喎。哇！喐㗎！ That's what she said。因為太尖咪會痛㗎。呢個嗰個形狀可以喎。呢個啊嘛。係啊。唉，點解搞啊？呢個啲牙會整親。呢個最好其實。哦。真係好好啊！呢度。係啊，你平時睇嗰隻眼又好似真係望緊你咁喎。其實係可能真係有生命。哇！有聲啊！佢咧就係叫做塔吉倉，呢個塔吉倉。你係呢個 12kg 啊！你係呢個越南語嘅 dialect 塔吉 coach。倉。
正。打波同打波仲喺塊面膠晒咯。有冇嘢？睇到你。依婷賴緊尿未？你做呢啲學名㗎啦，xong rồi The Mist nói chuyện bình thường mà. 好正喎！Mà quen mùa mà, 7-8 rồi mà. 哇！ Xong 可唔可以自拍？ xong rồi cái 好似咧嗰啲魔幻動漫入邊，突然之間俾啲敵人用嗰啲霧嘅攻擊去圍住咗咁，點算啊？傅你連我哋俾呢個霧先魔法。佢睇你，佢睇你，佢收佢呢個係咩文啊？突然之間有隻恐龍走出嚟，跟住恐龍係咁叫嘅咩？都幾搞笑。係咪好奇怪？我哋真係佢咁。哇！個耳啊，掹到啊！ We 嗡嗡 We 嗡嗡。我冇叫佢大聲嘅。可能佢都好中意，佢係識貨。而家係唱埋呢個。I'll be in the dark tonight. Say that lady, you want to be right. Abracadabra, abracadabra. Free your nipple，點樣微即係張啊？即係咁樣。Where are we going？ We're going to have sex. 好啦，你啦，10零蚊。